同我一齊去蒼井空老師見面會。大富豪今日喺尖東開幕啦，有個高大靚仔同我開門，你睇下幾英俊。門口仲放住架勞斯萊斯俾大家影相，唔知呢個係咩年份嘅呢？好復古啊！門口有勁多花牌，沿住電梯落去，好夢幻啊！好似時光隧道，勁大個熒幕喺度開生日會都得啊！好多個酒吧區域，聽聞酒吧區入場費300蚊包2杯嘢飲，勁多唔同款嘅酒啊！今次呢個見面會680蚊包1杯嘢飲，終於拎咗門票啦！我哋排影相嘅蒼井空老師影相啦！最好你哋寫嘅名係唔寫英文啦，咁就容易啲寫啦。哇，蒼井空老師啊，真係好靚女啊，完全唔似40歲數啊！哇，終於排到我啦！蒼井空老師真係勁認真咁喺度簽名，我完全唔記得同老師握手，太緊張啦，所以淨係影咗呢張相。好彩仲有張親筆簽名，咁唯有同老師嘅布景板瘋狂影相啦。大富豪入邊真係好多間房，聽聞有49個包廂，其中一間房嘅裏面環境睇落都幾靚，應該都坐得幾舒服下。最後蒼老師仲送自家護膚品俾粉絲，仲排到冇晒添啊！下次再有活動，你又會唔會想參加呢？留言話我知。我係 Karina，如果想睇更多唔同類型嘅片，記得 follow 我。